唉，繼上次咧去拍完呢、個鄭思燕咧，而家今日點解要拍片咧？冇錯，今日去旅行啊！今日去邊度咧？今日去日本嘅沖繩啦。而家準備搭機鐵去機場，好，轉頭見。唉，自己連腳都好型嘅真係。玩快到機場，哇！點樣睇咧？我皮膚好差，超級差，唔係講笑。唉，而家10點半，我哋好似成點鐘先，成1點幾鐘先搭飛機啊！哇，真唔知點樣捱成個幾鐘，咩個幾鐘，係2、3個鐘，黐線！究竟2個幾鐘喺啱啱即係 check 晒嗰啲護照啊，咁樣2個幾鐘入到嚟，可以做啲乜嘢？可以答嘅我都唔知道。其實嗰陣時我就諗緊乜嘢，喺度點解要擺呢啲 pose，其實我都係唔清楚。係我仲嚟講咧，今次咧呢個旅行咧係同屋企人去啊，唔係自由行嚟嘅，因為咧我哋去日本乜都唔識，又唔識日文，又唔識呢度唔識嗰度咁，都係跟團啦，跟團乜都唔使煩。呢個酒店啊、食嗰方面都酒店安排晒。希望其實過到去好天啦。香港我上網睇咧，嗰度咧沖繩咧呢幾日都落雨，但係香港咧熱到乜咁啊！真係。等緊。唉，終於乜都搞掂晒。而家今日行 Outlet 啊，咁好多嘢買啊！我覺得其實我最想嚟買咧，就係買波鞋，好多。係咯，你會見到好多商店，好多啲鋪頭，但係全部一間都買唔落。唉，而家周圍買嘢。咦？熄燈啊！我買咗。今晚食呢啲嘢，係啦，試下佢哋嘅零食嘅。係基於今日咧航班上面咧就有啲出現咗問題，就遲咗少少，咁搞到咧夜晚咧 shopping 時間就得翻半個鐘。咁佢同埋咧佢所謂嘅 Outlet 咧，其實都冇乜嘢啱買，所以就第一日就乜都冇，就翻咗酒店啦。而家咁好啦，今日係咁多，拜拜。